春天係養肝嘅好時節，血虛人士適合飲啲乜嘢靚湯呢？羅醫生教大家整返個養肝明目嘅枸杞葉豬肝湯。阿靜推薦嘅小白菜豆腐滾泥粥搭配又合唔合理呢？養生湯馬上同你分享。時間到啦，歡迎大家收睇養生湯嚇。嗱，之前咧我哋喺節目裏邊咧都同大家講過啦，養肝咧係春季養生嘅一件大事嚟㗎。咁之但係咧，到底點樣去養肝法？我諗又唔係個個都識嘅。嗱，有人咧係陰虛啦，有人又係氣虛喎。咁相應咧都會有一啲唔同嘅養肝嘅湯譜嘅。咁同埋咧講到咧，仲有就係話到底養肝嘅時候幾時係疏肝啦，幾時係呢一個補肝啦，咁樣樣可能都係有啲唔同嘅。咁多問題講咗出嚟，到底應該係點先至為之好咧？不如我哋都係請羅醫生出嚟啦，同大家解答下啦。羅醫生，其實睇嚟咧養肝咧都係一個幾大嘅學問嚟嘅喎。係啊，咁所以咧喺唔同嘅季節咧，係因應唔同嘅人嘅需求咧，係有唔同嘅養肝嘅方式㗎。係。咁跟住我哋連續3集咧，就會介紹一啲湯譜咧係養肝嘅，係適合唔同嘅人嘅需求嘅。咁我哋今日首先為大家介紹嘅係啱乜嘢嘅咧？今日咧首先介紹嘅咧就係呢個補血養肝啦，同埋明目生津嘅枸杞豬肝湯嘅。今日嘅呢一款枸杞葉豬肝湯嘅材料有枸杞葉500克、豬肝200克、紅棗2個、薑3片。羅醫生，嗱，今日嘅材料咧，其實亦都係非常之簡單嚇，咁有呢一個枸杞葉啦，豬潤啦，咁少少紅棗同埋薑，咁就已經係齊嘅啦。嗱，我哋講翻先啦，今日咧就係用呢個枸杞葉。咁其實咧，枸杞葉咧，咁佢個功效係咩咧？嗱，咁我哋都知道啦，枸杞葉啦，又有杞子啦之類嚇。係。咁枸杞葉咧，最主要我哋喺廣東咧係一個比較常見嘅食材嚟啦。佢最主要係有一個係明目啦、生津啦，同埋助消化啦。咁而且係屬於唔補唔燥咁樣嘅菜，係適合一家大細所有人食用。同埋咧，嗱，今日我哋揀呢個咧就比較大塊葉嘅枸杞嘅，咁同埋咧，其實有啲咧就係話有啲嗰條框啊係有刺嘅，係有肋嘅，有肋嘅。咁其實會唔會都有呢一個唔同嘅品種？有肋嘅嗰啲枸杞咧，相對嗰啲葉咧係大塊啲嘅。大塊啲。如果係冇肋嘅嗰啲，冇咁多肋嘅嗰啲枸杞葉咧，係會細塊啲。但係功效上面嚟講，其實都係差唔多嘅。基本上都係差唔多。佢係有去除身體嘅毒素啊，咁樣嘅作用咧有。係嗱，講翻啦，呢一個係枸杞葉。咁其實枸杞葉咧就係我哋咧藥材裏邊嘅杞子，佢嘅嗰啲葉嚟嘅。杞子係咁樣去理解啦。杞子係果實嚟嘅，係咪？咁其實佢兩隻之間嘅功效係咪都係差唔多嘅？咁我哋都知道啦，係枸杞葉咧就可以有明目啊、生津咁樣嘅功效啦。而杞子咧係亦都係有明目嘅有補腎啊、明目啊咁樣功效嘅。係啊，咁啊，但係佢兩者之間即係話到底邊一樣喺對於呢一個明目嘅功效？咁如果從滋補嘅功效上嚟講咧，杞子係會更加好嘅。哦，咁但係我哋今日呢一個咧就係呢一個。首先係最主要係照顧口感，而另外一個咧，如果講係生津啊，同埋去除毒素咁嘅功效咧，枸杞葉係會更加好咯。哦，嗱，咁啊，除咗呢個枸杞葉同埋杞子之外咧，我哋都知道其實咧枸杞咧就全身都係補啊。咁啊，仲有一個咧就係有人都會攞嚟煲湯嘅就係呢個枸杞頭啦。枸杞根啦，其實就係呵。咁佢同佢呢個枸杞葉之間又點樣樣咧？枸杞頭咧就唔一樣啦，完全咧枸杞頭係一個係清肺熱嘅咁樣一個食材嚟嘅。咁如果要嚟煲湯咧，佢純粹係要嚟清熱解毒㗎。哦，尤其係一啲即係咳得好耐，係熱咳嘅人唔好嘅話咧，用枸杞頭嚟煲湯亦都有一定嘅功效。咁所以係即係兩種係差天共地咯。呢個枸杞葉啦，同埋杞子咧係偏係補多啲嘅，而另外一個咧就如果枸杞頭咧係寒涼嘅，寒涼啲嘅。哇，咁即係完全相反嘅。雖然係同埋係一樖嘢上邊嘅嗬，但係真係唔一樣嘅。好，咁我哋真係要注意下先得。嗱，咁啊講翻啦，跟住咧就係呢一個豬肝啦。咁其實豬肝嘅最主要嘅功效係咪就係補血咧？係啦，最主要功效就係補血啦。咁另外一個咧，佢係含有好多種我哋人體必須嗰啲多肽氨基酸啊，同埋有一啲礦物質啊之類咁樣嘅東西嘅。哦，
係啦，諗啊今日呢一塊豬潤咧，就相對嚟講咧，就都幾雲淨下。咁點樣去揀嘅咧？點先為之靚咧？咁我哋選咧就一般嚟講咧，係表面係光滑啲啦，而色就係比較均勻啦，冇話多暗紅色啊，甚至係有好多唔同嘅即係斑斑點啊嗰啲咁樣。嗰啲就睇都知道係唔健康。係啦。咁啊嗱，講翻啦，因為咧嗱喺屋企咧就嗰啲老人家咧有時都會教嘅，就話因為咧呢一個豬潤咧咁佢就係肝臟噶嘛，咁可能都會積聚一啲嘅毒素喺裏邊嘅，咁就話不如咧就食之前咧我哋要處理下佢，就切好片之後咧將佢攞嚟浸水浸半個鐘頭，等佢嗰啲嘢排清晒之後咧先至食咧就會好啲喎咁樣。咁樣咧有可能係爽啲啦嚇。咁呢種咁樣嘅方式咧，我更加推薦係即係可能係要嚟炒嘅時候，就會好啲，可能係會好啲咯。但係我哋如果係出於即係要嚟滾湯或者煲湯咁樣咧，我覺得都係唔好浸泡太長時間啦。如果唔係好多嘅呢啲營養成分可能會掉失。嗱咁啊呢個我哋事先咧就其實都已經係處理過下一個豬潤嘅。咁其實點解要我哋要提前要醃下咧，羅醫生？因為咧落豬潤切好咗佢之後咧，一般嚟講我哋係要落啲葛粉啦，係落啲油啦，又落啲生抽啦，落啲薑絲嚟到撈勻佢啦。一個係可以劈一劈佢嗰啲腥味啦，而另外一個咧係最主要係可以令到佢口感會更加好啦。仲有咧係要入味啲咯。咁我哋依家咧嗱，先打著個火先啦，因為呢個係滾湯啦。咁我哋大概要落幾多水度咧？滾湯咧，一般嚟講都係落1500毫升左右嘅水，就已經係足夠。係啦，好，咁我哋咧就嗱講翻啦，除咗呢一兩位主角之外，好得意喎！今日因為呢個係滾湯嚟噶嘛，我發現咧你仲要落咗少少紅棗啊？點解咧？即係滾湯好少會落紅棗。落紅棗嘅功效嘅目的咧，最主要係要嚟補氣養血嘅。我哋知道紅棗本身就係一個補氣啦同埋補血啊咁樣嘅食材嘅，而配搭埋呢個枸杞葉咧，係增加佢補氣養血啊咁樣嘅功效，而令到佢明目生中嘅功效更加突顯出嚟。哦，嗱水滾啦，咁我哋咧就開始擺材料咯喎。咁我哋嘅順序係點樣樣咧？先落薑啦。先落薑。好。咁然後將啲枸杞菜擺落去啦。其實枸杞咧，而家睇落去好似好多咁。真正咧，因為佢咧好快軟啊，一軟之後咧，濕咗水之後咧，就會係沉晒落去噶啦。係落啲油落去咧，等佢咧就可以滑啲啦。冇錯啦。同埋就去一去嗰陣青味，落少少啦。我哋都睇過啦，嗱滾湯咧，我哋係要落油嘅，但係煲湯或者燉湯咧，係從來唔需要落油嘅。唔單止唔落油啊，我哋甚至乎咧仲要去隔咗面煲出嚟嘅嗰啲油。都係要隔出嚟。係啊。我哋仲有紅棗喎，嗱咁我哋係呢個時候咧就將紅棗呢個時候就擺落去。其實紅棗咧，因為我哋要嚟泡茶都得，咁佢咧即係所以佢好容易出味嘅。係唔需要話煮得太耐時間咯。好啦，嗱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差唔多啦，咁可以收細啲個火先。係收細啲個火。係，因為咧如果係太大火嘅話咧，滾出嚟咧會老啊。係啊，咁我哋咧就收細少少個火，然後咧啲豬潤咧就散散地嗱咁樣擺開佢。擺落去浸，其實都好快熟嘅啫喎。浸熟就可以噶啦。其實咧啲豬潤一放落去咧，已經聞到好香，佢味道。所以呢個湯咧一定係好甜。因為咧，我哋之前咧1年前咧剛好係有一個係白菜豬肝瘦肉湯嘛。係啊係啊。咁如果係只係有瘦肉而冇豬肝嘅話咧，個湯嘅甜味差好遠。點解咧？係因為佢裏邊本身有最主要係豬肝嘅香嘅味道。但係當然啦，因為佢畢竟都係內臟，咁我哋咧一定要將全熟之後咧，先至可以關火嘅。係啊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其實豬肝啦，或者係其他內臟都好，佢係會翻生嘅喎。冇錯。佢就會即係等你熄火滗起晒之後咧，擺一陣，佢會有啲血水滲翻出嚟嘅。其實咁樣其實意思就係話其實你當時咧係冇煮到佢熟透。滾起之後咧，咁就熄火就落鹽就可以噶啦。等豬潤浸熟之後，熄火落鹽，熱辣辣嘅枸杞葉豬潤湯就可以上台啦。翠綠嘅枸杞葉點綴住幾粒紅棗，有紅有綠，賣相呢確實係唔錯。湯水入口有枸杞葉嘅甘香之餘，咁仲有豬潤嘅濃厚香甜，豬潤口感嫩滑爽脆，真係不失為一款營養美味嘅養肝靚湯啦。羅醫生，嗱我哋試試呢個湯先嚇。頭先咧已經係噶啦，聞落去咧已經係好香啊。
而且入口咧係比較甘甜啲咯。係，咁咧就好明顯嘅。首先咧就係嗰個枸杞嘅嗰種清香嘅味道，跟住再嚟咧就係嗰個應該係豬潤嘅甜味又出到嚟。豬肝嘅香啦。係啊。同埋咧，今日一定要試一試呢個豬潤啊，因為咧啱先畢嘅時候咧，已經覺得佢好有彈性啊。而且比較爽口啲咯，嚇。因為嘅呢個豬潤咧，佢本身甜味咧就唔使講啦，一定係好甜嘅。咁但係咧最特別嘅咧就係佢係好爽得嚟咧，係彈牙嘅軟嘅。嗱，其實講翻啦，呢一個湯咧啱乜嘢人，即係咩體質嘅人飲咧？咁其實咧，我哋咧對人嘅體質咧係唔能夠太過於強硬啊，或者係用個固有嘅觀念咁樣去區分嘅。所以我哋有時候有啲病人嚟睇病嘅時候，佢都會講嘅，佢問醫生我係屬於咩底嘅？係咯係咯係咯。但係其實咧，人咧個體質係會變㗎，人嘅底子係有定。咧，佢喺唔同嘅季節啦，同埋唔同嘅呢個外界嘅影響底下咧，佢係會變嘅。哦，即係都唔係話即係自出娘胎，我係咩底，咁我就一世都係咁，唔一定嘅。唔係咁樣㗎，即係甚至乎係年紀啊，就更加會有比較大嘅區別嘅。即係都係要因應唔同嘅時候啦，或者自己唔同嘅狀態咧，都要有啲區分先至得。專業醫生嘅區別，而唔係自己想當然嘅。咁今日我哋呢個湯咧，就係適合要嚟補血養肝同埋明目生津嘅。咁係有啲咩症狀嘅人咧飲呢個湯會更加好啊？嗱，咁咧一般嚟講咧，補血養肝咧，大多數係見係一啲血虛嘅人啦，咁多數係屬於係手足冰冷啦，或者甚至我哋所講嘅面青口唇白啦，呢啲咁嘅人啦，或者係大病初愈之後。或者係一啲做完手術之後啦，係傷過元氣之後咧，就可以要嚟補氣血咁嘅方式。嗱，你啱啱講嘅呢啲咧係特別適合啦。咁但係其實咧，啱先聽你所講枸杞葉啊，或者係呢一個豬潤啊，咁佢嘅功效其實即係籠統啲嚟講，一家大細都可以。係啊，一家大細都可以飲。等我哋一齊嚟回顧下今日嘅呢一款枸杞葉豬肝湯嘅做法啦。材料有枸杞葉500克、豬肝200克。紅棗2個，薑3片。首先將枸杞葉洗乾淨，紅棗去核，豬肝提前1到2分鐘醃好，然後將1500毫升嘅清水煮滾之後，加入枸杞葉、薑同埋紅棗，咁再煲滾之後收中火，加入豬肝，將豬肝浸熟之後呢，熄火落鹽就可以食啦。嚟自桂城嘅阿靜推薦咗佢嘅心水養肝靚湯白菜仔豆腐滾泥鰍，唔知羅醫生會俾啲乜嘢意見呢？下面嚟晒私家湯譜，一齊嚟睇下阿靜嘅靚湯分享啊！大家好，我係嚟自桂城嘅阿靜，今日我要推薦一款白菜仔豆腐滾泥鰍，有養肝護肝嘅功效㗎。材料有白菜仔150克。豆腐2塊，泥鰍500克，生薑4片。羅醫生啊，嗱，阿靜嘅呢一個白菜仔豆腐泥鰍湯啦，咁你覺得點咧？咁佢咧係出於養肝護肝咁樣目的啦，就選用呢個白菜仔啊、豆腐啊同埋泥鰍。咁本身咧豆腐同埋泥鰍咧，呢啲都係含有豐富嘅蛋白質啦。咁啊，對於養肝護肝有作用咧，呢個亦都係可以咁樣講過去啦。但係咧，佢選用白菜仔咧，白菜仔相對嚟講係屬於一啲寒涼啲咁樣嘅菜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建議咧，咁如果係出於養肝護肝咁樣嘅目的，就最好咧就唔好要白菜仔，淨係要豆腐同埋泥鰍，其實已經足夠啦。哦，嗱，阿靜，所以咧，如果你係想取呢一個養肝護肝嘅功效，羅醫生俾你嘅建議咧，咁就係咧就唔好落白菜仔啦，咁啊淨係豆腐同埋泥鰍咧就已經係足夠噶啦。嗱，如果電視機前嘅觀眾啊，你都有啲乜嘢煲湯嘅心得想同我哋分享嘅話咧，亦都歡迎你啦，通過我哋味道佛山嘅微信平台啦，就發上嚟嘅。咁如果係俾我哋嘅節目組抽中嘅話咧，亦都可以獲得一支500毫升嘅西班牙原裝進口福士橄欖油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呢期嘅節目時間啦，差唔多啦，多謝晒羅醫生，我哋下期同一時間再見啦，拜拜，拜拜。本欄目特別鳴謝煮出好滋味嘅福士橄欖油。